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Jason 啦。咁就之前嗰條片呢，我哋就有講過、分享過關於我哋喺韓國之旅啦。咁而家翻嚟香港啦，小弟都真係睇咗好多啦。但其實我哋做充電，我唔係淨係起嚿充電出嚟噶嘛，係咪？我做充電其實都需要電動車發展得好噶嘛。咁其實我都有少少想法。咁所以咧，其實咧，我翻到嚟香港之後咧，都即時咧見到原來香港有一個咧已經成立咗7年嘅一個叫香港電動車總商會。咁到而家嘗試接觸佢哋，希望入到去，同埋咧原來呢個商會都會有時候有啲資訊咧都可以同政府或者即係可以同業界咧有多啲嘅溝通。咁嚟緊我哋都爭取希望我哋公司可以入到呢個商會啦，亦都可以為車主或者為業界咧去俾啲意見，就唔好講話真係我哋俾咩諗法即係俾啲意見，因為有時可能始終政府都有好多嘢要兼顧啦。咁佢哋想法嘅嘢，或者佢哋其實都好想知道我哋諗乜嘢嘅。呢條片咧其實有啲嘢分享啦，關於我哋公司最新嘅狀況啦，啲分享咧亦都市場資訊都有啲分享嘅，希望呢條片咧幫到大家嚇。好啦，咁咧首先咧就有一個咧都比較震撼嘅一個消息嘅。其實之前幾條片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年頭嘅時候，你都開始賣關子㗎啦。得啦，大家見過未啦？呢個你雖然而家因為我哋拍片嘅情況咧，我哋就用張紙編住先嚇。終於咧，我哋公司咧就同到咧 Cornerstone 合作啦，正式呢一個聯成嘅合作。咁我哋真係同 Cornerstone 咧內部咧就開咗個好多次會議㗎啦。咁佢哋都希望咧，佢見我哋做 B2C 咧，即係做客戶嗰方面咧嘅方向咧都做得唔錯。咁多謝佢哋嘅賞識。咁咧佢哋亦都希望開拓呢一個市場咧。真㗎，我哋亦都咧有翻一個咧 Cornerstone 有直接真正出咗公告咧，係承認我哋咧係佢嘅一個合作伙伴。暫時我哋第一個套餐咧係針對咧我哋 EHSS 即係如果你個屋苑已經係有政府資助做好晒，連個刀掣都做埋喺你個車位度嗰啲咧，嗱你又有福了啦。點解咧？就有我哋呢個最新嘅一個套餐6888，係啦。咁連埋咧就係我哋公司負責安裝承包 JDFace 負責安裝保養，係啦。咁咧就可以用到 Cornerstone 嘅佢哋嗰個叫 Glow 嗰個嘅型號嘅充電器啦。咁好多人都問嘅，即係好多客都問，喂，其實市面上我見到好多款喎，有咩分別㗎？嗱，好坦白説，功能上咧係冇乜太大分別嘅。不過認受性同安全性上咧，Cornerstone 係香港唯一一間做充電器上市嘅一間公司啦，而且咧佢哋亦都遍佈全香港嘅電站都有嘅。咁亦都其實佢哋有一啲嘅其他嘅公司嘅電站咧，佢哋都係承包佢哋嘅機同埋系統嘅。咁你問我咧，佢哋應該係全香港嗰個供應上面咧，做電站或者做系統嘅話咧，係全香港我講首屈一指㗎啦。佢哋亦都承包咗唔同可能呢啲政府嘅項目啦，一啲私人大型嘅商場啦，都係用緊佢哋就超過6000隻㗎啦，佢哋裝咗。所以咧認受性啦、安全性啦都非常之高嘅。咁你話喂6888呢個價錢冇競爭力喎，係啦。咁但係咧，我哋都有個回贈嘅。嗱，呢張 poster 大家睇到啦，中間見到寫住咩啊？套餐回贈1000蚊充電換領券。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同 Cornerstone 咧合作嘅一個最大嘅一個重要嘅一環。全港首創我哋叫 P2P 嘅安裝套餐。咩叫 P2P 啊 ？Private to Public， 就係希望真係你屋企已經裝咗呢個充電器㗎，你譬如你 EHSS 已經裝咗 Cornerstone 嘅充電器㗎啦 ，Cornerstone 願意回贈1000蚊，佢哋送1000蚊嘅電券俾你哋，直接 download 佢哋嘅 Apps， 開部手機，然後入佢哋嗰個優惠碼，佢就會送1000蚊嘅充電券。1000蚊而家其實平均咧，你充滿一架車咧，應該200-300蚊到嘅啫，即係話佢起碼送3缸電俾你㗎。OK， 咁咧。點解咁做咧？佢都希望可以 support 到啲車主。有時候你哋真係揸車，而家電動車，你塞車又好，計劃趕不上變化都好啦，起碼你都可以試下你出邊
快速充電，甚至乎出邊嘅充電嘅體驗嚇。咁當然佢都希望你哋體驗過之後，知道 Cornerstone 呢個品牌，知道 Cornerstone 呢一個佢哋嘅充電站之後咧，都希望你哋會用佢哋嘅服務啦。咁所以我哋有呢個 P2P 嘅計劃，而且安裝、保養、維修嗰方面咧，都會由我哋 Jason Technology 去承擔嘅。所以你放心，關於安裝上嘅嘢，你都唔需要擔心。你使唔使打翻去 Cornerstone 啊？大公司會好難揾人啊！你放心，你可以直接揾翻我 Jason， 我哋會幫佢處理一系列安裝上嘅嘢。無論你申請電錶啦，無論你個屋苑要同管理處溝通啦、體位所有嘢咧，我 Jason 都會一力承擔嘅。咁就你亦都可以用到大公司嘅產品，亦都可以用到我哋 Jason 安裝嘅服務、保養嘅服務。而最重要嘅係咧，你哋都可以有1000蚊喎！你買車佢都未必俾1000蚊油券你啦，係咪？你裝個充電器，我哋6888回贈翻1000蚊嘅電券俾你哋出去充電，其實我哋實收都係5888，係咪？咁所以咧，你話有冇競爭力咧？我覺得絕對有競爭力嘅。咁而且咧都係包翻2年嘅保養啦。咁啊，如果大家已經係裝咗 EHS 嗰啲咧，希望大家陸陸續續都要裝充電嘅話咧，可以揾我哋了解一下。好嘛？咁同埋咧，我都知道嘅，而家政府資助嗰度咧開始多盤啦，係啦，其實佢批咗700幾個盤，我知嘅數字係可能有更新到。咁啊，慢慢，而家其實完成嘅盤都越嚟越多，可以裝到嘅車位都越嚟越多㗎啦。我都明白有一啲未揸電動車、未轉電動車嗰啲咧，佢都未裝過充電器嘅，明白嘅。咁但係其實真係嘅，如果你本身都係有個車位，你真係揸緊油車。而你又真係已經裝好咗條電咧，真係不妨思考一下要轉㗎啦。因為咧，你見到咧，政府而家個勢咧都必定係會提升個配套，同埋要將電動車咧普及化。咁好啦，嗱第二咧有咩嘅市場資訊咧？一啲咧我哋亦都咧成功咧喺今年咧已經咧係幫第一間學校咧已經完成咗，我諗之前大家睇翻我哋啲片，我諗都成年前㗎啦。關於學校園安裝電動車充電，其實早喺2024年嘅年頭咧，我哋都拍過條片咧，就講過話學校咧開始着綠燈啦，開始環保署都有個指引啦。咁我哋嗰陣時都開始陸陸續續咧，唔同嘅學校咧都有揾我哋去做現場視察啦、評估啦。咁其實學校咧一定夠電嘅，因為咁大間學校。係咪？佢用得幾多電啫？係咪？你正常上堂都係開燈啫。咁而暫時學校嘅需求都唔係話要裝10幾20支，可能2、3支。OK， 小試牛刀。咁所以，但係你唔可以立亂，你話裝就裝嘅，必須要跟翻教育局。教育局咧亦都會將我哋嘅 proposal 咧遞去唔同嘅部門，譬如話環保署啦、建築署啦、機電署啦，問佢哋攞意見嘅。咁每個 case 都唔同，因為每間學校都唔同。咁同埋有啲學校咧，可能因為佢個校園咧改建過咧，咁佢本身喺個圖則入邊嘅車位位置同佢而家個車位置有啲唔同嘅，咁都要申報嘅。咁究竟學校批唔批咧？教育局批唔批咧？環保署批唔批咧？咁其實而家暫時我相信咧，有第一間學校嘅一個先例咧，咁會其他會容易啲。所以如果真係喺學校園嘅一啲老師校長，你哋真係對電動車充電想喺你校園實踐嘅話咧，不妨話俾我哋知。安裝嘅時候，我哋以前都有做過嘅。不過咧，即係一啲私立學校啦，或者一啲國際學校，我哋都有做過嘅。直接由教育局申請嘅成功例子已經批出咗，亦都簽咗合約㗎啦，係啦。咁就希望我哋完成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拍片話俾大家知道，係啦。咁呢一間咧賣個關子先啦，係一間名校嚟㗎，OK， 喺港島區嘅。都幾明嘅，名列前茅嘅茅嘅都 OK， 咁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對呢一方面有需要嘅話咧，可以隨時揾我哋。咁都差唔多啦，今日都資訊咧都可能比較多，你個當我哋宣傳咗乜都好啦。咁其實都希望咧，我哋本人都希望攞多啲資源啦，我哋都嘗試喺業界度有唔同嘅crossover 啦。我哋其實希望到個市場仍然係有提升嘅空間。亦都希望我哋做嘅少少嘅嘢咧，可以幫到一啲
仲諗緊轉唔轉電動車，或者將會有機會換車嘅車主咧，可以加入我哋電動車呢個行列。其實而家韓國啦、日本啦、台灣啦，佢哋喺電動車雖然佢哋都唔係話係同拋離香港好多，但係起碼佢哋已經開始有一啲法規去規範。咁有法規去規範嘅代表咩意思咧？即係話代表咧，佢哋個市場開始成熟，開始政府同埋相關部門知道究竟點樣可以確保到個安全性。香港暫時喺呢一方面咧，未有太多嘅規範嘅，係啦。咁whatever 點都好，今日條片可能多咗少少嘅資訊，咁亦都希望幫到大家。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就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頻道，多謝晒。